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r. Solomon 啊，又嚟到花藝知識點呢個時間啦。有冇發現咧天氣咧突然間熱咗好多啊？咁即係正式進入夏天啦。咁正式進入夏天通常會係啲乜嘢花可以代表到咧？就係我隔離呢一隻咧飛燕草啦。飛燕草咧由5月初啦或者4月尾開始咧，就一直咧去到8月度咧都會係好靚嘅。咁你話去到9月10月咧，其實都仲有佢嘅身影，但係9月10月嗰啲咧就冇咁靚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呢個花咧基本上咧係代表住夏天嘅嚇。咁呢個花咧好成枝啦，好 majestic 啦，即係好輝煌嘅感覺，好有皇家嘅感覺嘅。咁佢咧全部咧都係藍色系列，藍色、紫色嘅系列，由最深嘅藍色去到咧最淺嘅藍色，去到白色或者淺紫色、深紫色都有嘅。呢個夏天嘅花咧就有幾個要點咧，大家咧可以注意嘅。你去購買嗰陣時，咁啲花咧就會開得好靚噶啦，成個夏天都。第一，我哋咧就首先咧留意一下啦。嗱，呢個頂咧飛燕咧係應該好似劍蘭咁咧，成枝都係嗰個頂咧係冇斷到嘅。如果個頂斷咗咧，又或者折咗咧，通常咧我哋都唔好買啦，因為咧佢會影響咗成個線條嘅構成嘅。咁呢啲冧咧基本上其實佢係唔會開嘅。咁但係咧下面呢啲咧佢一直會開上去啦。咁咧，所以咧就記得啦，上面斷咗最好唔好買，即係好似呢啲咁樣咧。譬如話斷咗嘅話咧，咁買翻嚟先斷嘅話咧，咁就冇辦法啦。咁我哋唯有咧就喺呢度剪咗佢啦。又或者咧，如果佢斷唔晒嘅話咧，又或者咧，如果咧係側根呢度斷咗嘅話咧，未斷得晒咧，我哋可以加翻一支竹籤入去咧，將佢撐翻高佢。不過大部分情況咧，我哋咧盡量咧都係唔好咧買咗一啲斷咗嘅頭嘅飛燕草啦。咁咧睇落去咧冇咁靚嘅嚇。咁咧，我就好中意紫色嘅，咁所以咧，我咧就會買。一般嚟講咧，我中意買紫色嘅啦。咁我手上面呢啲咧就係淡紫色嘅。咁咧買咗翻嚟咧，咁你可能擺落水啦，因為我下面啲葉要搣晒佢噶嘛。咁有時咧啲花咧都要搣緊啲噶。咁譬如話有啲花一兩朵斷咗咁樣啦，咁我哋咧都可以將佢儲埋佢，就紮埋一個花球仔，揾隻細嘅樽裝住佢咧，就有另一個作品出現咗啦。千祈唔好抌咗佢喎，因為其實就咁一朵朵擺咧，其實都可以好襟㗎嚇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另一個要點咧，注意嘅咧就係我哋剪呢個花嘅腳嗰陣時啦，就好緊要啦。咁我哋咧首先咧，你可以揾鉸剪，但其實咧我咧就覺得用鉸剪嚟剪咧就冇咁好嘅，其實又用刀會好啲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佢係通心嘅。咁你咧擺咗落去個水嗰度咧，其實佢係靠嗰個水嘅水壓咧，將嗰啲花嚟養活嘅，就喺下面咧泵咗啲水上去咁樣啦。咁所以如果你用鉸剪嘅話咧，因為鉸剪咧剪咧係用一個 squeeze 即係壓榨嘅一個 action 咧，就會好容易咧壓即係嗰個細胞咧壓扁咗。咁所以如果你用刀嘅話咧，就好好多啦，係批啊嘛。咁你咧插落花泥又好，或者插落去好似我呢啲日式嘅花針嗰度又好，插落去個花樽嗰度都好咧，咁就會襟好多啦。咁樣嘅情況之下咧，你嘅飛燕草咧就會襟好多啦。同埋咧，飛燕草咧係要好多水嘅。飛燕草英文名叫 Delphinium，即是話咧，其實佢係一個夏天嘅花啦，同埋佢大部分咧都係藍色嘅。咁一般嚟講咧，點樣擺係最靚咧？就係將佢好似我咁樣啦，成10幾支咁樣一大束咁樣擺落去花樽嗰度。咁通常單一嘅花材擺落去一個深水嘅水樽裡面咧，就會襟啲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佢冇咁多交叉感染。咁我覺得大家不妨可以試下咁樣做啦。因為咧唔同顏色或者唔同深淺嘅飛燕草咧襯埋起上嚟咧，其實都唔會沉悶嘅。咁其實你再睇真啲咧，你會睇到咧，其實一路開上去咧，本來係藍色，開上去又會變咗紫色，上到頂咧又會變咗白色嘅喎。咁所以咧就好似夏天一樣啦，有一個藍天白雲咁樣喺同一支花裏面咧都可以睇到咧，我哋夏天嘅天空咧係幾咁天朗氣清嘅。所以無論你係日式嘅朋友，中意插花針又好，中意咧剪開佢一朵一朵擺落去嘅花樽亦都好，又或者成紮好似我咁樣咧擺落去一個水壺裏面都好啦嚇。夏天嘅花咧都係離不開咧呢個藍天白雲嘅 Delphinium 飛燕草啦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，我係 Dr. Solomon。喺呢個頻道，我會同大家分享所有關於花嘅藝術同埋插花嘅知識，同埋分享所有美好嘅事物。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留言，同埋撳埋呢個鐘仔，你就唔會錯過我哋每一次嘅 update 啦。